物理急救站1分鐘同你講下而家呢條題目要點樣部署咯喎。唔少同學聽完咗 induced currents 都會問一條題目就係、咦，我喺見到考評局問過嘅題目當中咧，有一條真係完全唔知佢發生啲咩事，就係話有條電線嘅電流係 I 側邊有個線圈存在，但係電流 I 咧隨住時間有所變化㗎。大家認唔認得呢一條題目咧？重點地方就係你要記住啦，其實只要你而家電流有所變化，磁場有所轉變，有轉變嘅磁場線圈就需要去 induce 個 currents 去對抗個變化啦。但係個對抗乜嘢為之對抗呢？就係、當你電流越弱，磁場會越弱。磁場越弱，我唔想你變渣，可以點做啊？救佢，順佢民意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假設一件事啊，當你電流係指向上嘅時候，用翻右手 right hand grip 一做嘅時候，而喺個線圈當中磁場擊入去嘅喎，所以就會產生一個入去嘅磁場，救住個磁場先啊！明白未啫？所以變咗你會見到佢今次嘅電流會點走啊？就會係而家所見到呢個方向。clockwise 定 anti-clockwise 自己睇咯喎，而重點地方係當佢由正變咗做負嘅時候，佢越嚟越勁，咁即係話電流唔再係向上而係向下，佢嘅磁場就會係 out of paper 咁樣指。既然 out of paper，我唔想你咁勁，所以點做啊？用翻個 into paper 嘅磁場夾翻入去。咦，咁個電流係咩方向啊？睇一睇，到最後尾電流方向有冇變過啊？應該答到啦嗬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